吹水到中環，大家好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閉關咗2個月，咁啊，終於都出去旅行啊！咁啊，整隻遊輪坐下咁咯。呢2個月啦，練成一身好武功啊！咁啊，成個超級撒亞人咁樣啊！咁我上年去玩啊，咁啊，同一個碼頭，同一條航線，個感覺就完全唔同晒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有睇開我都知啦嚇。上年上遊輪就等同去咗芭提雅啦，今年唔同啊！自從呢2個月嘅閉關啦，而家踏出門口就已經係好似去咗玩咁啊！咁今次都係好開心咯，咁樣就 book 咗一個露營車，咁就自費去玩，咁啊拍攝翻啲遊記同大家吹下水啦。咁樣去到嗰邊，咁嗰邊即係邊度咧？咪又係梅窩咯喎！咁啊上船先，好，標咗卡先。上船頭梗係揾個靚位坐低先啦。睇下有咩心水咧？呢個啱唔啱？咁一可以出嚟玩，咁啊梗係嘭嘭聲啦。咁樣有啲乜嘢考慮咧？咁啊梗係去外島啦。一上到船嘅感覺，直頭好似去咗芭提雅咁啊！而家咁今次都係喺網上自費訂啦。咁樣呢架露營車1399蚊，咁又加多咗2位嘅餐膳啦。咁啊250蚊一位，咁啊包足3餐就燒烤餐啦。咁我就覺得係相當之抵嘅。咁一陣間入到去買啲嘢飲啦。咁啊而家就呢班船係2點半啊。因為今朝有啲嘢做啊，咁啊所以由而家入去啦。不過露營車你早入去都冇用啊，因為4點鐘佢先會有車俾你啊嘛。咁呢2個月冇出去玩，咁啊喺屋企閉關啦，閉關修練煮嘢食啊嘛。如果唔係我啲廚藝就退步就1日千里㗎啦。咁啊除咗煮嘢食，咁我都有出去行山啊，咁樣出去做下運動啊，咁啊強身健體係最緊要啦。嗱2點半啦，而家就夠鐘開船啦。咁啊今朝有少少雨嘅，咁啊而家出到嚟就天色就晴朗啊，保持一個陽光嘅心態啊嘛，出去玩。咁就噓聲就開船啦。咁開邊架啦？咪開呢架咯。咁我頭先就係坐呢架天星小輪，由尖沙咀就過嚟中環。咁我都講咗好多次啦，係相當之中意坐船嘅。咁啊過嚟中環咧，又睇翻啦啲酒店群啦，知唔知呢間咩酒店啊？4季啊嘛。咁啊後邊就係匯豐銀行啦，係咪好正啊？俾個貼士大家。去梅窩啦，坐呢啲大船啦，買普通位，去後邊呢度啊，吹下海風，真係相當之正。你唔好買豪華位啊，貴成倍啊！嗰個吹海風係一個黃道啊嘛，嗱西環一帶啊呢度。咁行咗10分鐘咁上下嚟到前邊啦。就係西環泳棚一帶。咁樣小弟啱啱出本烹飪書，最後尾嗰幕咧，咁啊就有幾張相咧，就喺西環泳棚嗰度拍個日落景色啊！咁真係相當之開心，因為深深體會到啊一啲專業攝影啊，因為點樣影啲背光啊、日落啊，有啲相真係影得好靚啊！咁更加開心就係大家睇唔睇到最遠處啊？雲頂夢號啊，有人停咗喺出邊啊，唔知幾時可以復航啊！經過50分鐘嘅船程咁啊嚟到咯。咁啊梅窩銀礦灣一帶啊，咁啊之前都喺度住過2間酒店啊，銀礦灣酒店啊、海景度假樂園啊。出到嚟就係巴士總站一帶，落船嗰下嘢咧，就好似落飛機咁啊！呢種心情啊，真係難以形容啊！
咁而家真係出嚟玩咧，就真係相當之開心啊！咁呢種開心啊，係我咁多次入嚟梅窩玩係最開心一次啦。咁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因為佢包咗又燒烤餐啊，又早餐又午餐啊。咁我哋就去超市就買啲飲品，咁跟住就坐巴士入去就 OK 啦。咁買完飲品就出翻嚟巴士站啦。咁樣基本上任何巴士都經過貝澳。但係有一樣嘢要留意就係話，你上車嗰陣時要撳一撳，因為咧坐喺貝澳咧就平少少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坐1號就或者4號啦。咁啊，經過10幾分鐘嘅車程啦，嚟到貝澳個老圍站啦。咁啊落咗車後咧，咁我哋就向住原禮呢個方向咧，喺呢度入去咁就 OK 啦。咁啊攞車嘅過程都係相當之簡單啦。咁啊填份表格啦，咁樣就302號車。咁如果早咗入嚟啦，你買嗰啲食物咧都可以係擺喺呢度嘅嚇，可以試住先。咁仲要擺低1000蚊嘅現金按金啊！咁而家呢度就係露營車嘅位置喎，睇下我哋邊架先。咁啊呢啲就大架啦。咁我哋嗰架咧，精裝追女仔嗰個橋段就出現啦。嗱，就係呢架啦嘛。一埋到嚟，你話幾開心啦！今晚就整到精裝追女仔睇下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啊整個 room tour 先啦。咁啊一開門，哇！一入嚟嘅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啊，洗手盆嘅位置啊，咁樣有個熱水煲啦，咁樣有啲杯啊，仲有2個酒杯喎，真係喜出望外。咁更加喜出望外啦，就係仲有 WiFi 啦，同埋電視啦。不過電視咁噶。咁啊洗手盆嘅位置，咁啊呢度就有啲餐具喺度嘅。咁啊，廚房對住咧就係今我哋個戲肉啊，就喺客廳嘅位置啊嘛。好，跟住啊睇下啲櫃啦嚇，咁樣收納空間咁啊有啲被鋪喺度啦。咁啊衣櫃底下就有個雪櫃喺度啦。大家睇完架車覺得點咧？咁我自己係好滿意啦，特別係張梳化啊嘛。咁樣未影到床喎，咁啊床喺邊啊？你一床咪呢度咯，係嘛？今晚又瞓梳化又瞓床，我最有經驗啊瞓梳化。咁啊梳化隔離呢邊咧都係仲有啲收納嘅空間嘅，咁啊有個風筒啦，呢度啊都係有啲櫃喺度啊，咁樣大型嘅背囊都擺到落去嘅。咁個櫃對住咧，咁啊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樣沖涼都係喺埋呢度噶啦。咁啊，沖涼喺邊咧？揾唔到個燈掣喎。沖涼就呢度咯嚇。咁啊，睇完架露營車，咁啊翻到屋企，梗係除低個口罩先啦。咁你問我個感覺咧，就你知我玩露營車幾有經驗噶啦，係嘛？我成世人得1次經驗，今次係第2次。咁今次呢架車比上次嗰架就細啲，即係冇咗個床嘅位置啦。但係佢都有樣好啊。佢都係有一個天窗嘅位置嘅，同埋都幾光下。唯一一樣唔好咧，就係話佢呢個電視咧，佢係睇唔到電視嘅喎。咁喺露營車再出翻嚟咧，即係我哋今晚就喺架車出邊呢度就燒烤啦。咁佢都係有一個專屬嘅 area 係 for 呢架車嘅，都幾好啊，唔錯啊。咁啊最正啦，佢就係有個帳篷喺度啊嘛，咁啊你落雨都唔怕啦。咁啊亦係都準備好啊！哇，呢個燒烤爐啊，哇幾正喎，相當之特別啊！咁今次都係屋企人 book 嘅呢個套餐。咁露營車裏邊咧，佢又唔畀你煮食啊。咁淨係帶咗一啲梳洗用品，同埋買咗啲飲品，咁啊其他就乜嘢都冇帶入嚟。咁啊好彩就順手就攞咗啲蚊香同埋蚊怕水，因為都係幾多蚊下嘅。同埋呢度嘅綠化環境唔錯啊。咁啊周圍都係田園啦，咁啊出邊都好多牛喺度嘅。咁啊除咗牛咧，咁啊仲有啲羊喺度啦，咁啊仲有啲草地咁樣啊。
咁啊，其他嗰啲豪宅啊、豪宅區啊喺呢度啦嚇。咁一出到嚟第一站就係動物園嘅位置啊。咁啊有邊位老友咧？小白兔啊！咁啊，除咗小白兔之外咧，都亦係有啲打卡嘅位置啊。因為啲園藝啊做得好唔錯嘅都。咁啊，亦係都可以喺度攤唞下啦。咁啊，除咗攤唞之外咧，呢度都係會有啲農作物嘅。大家知唔知呢啲咩嚟嘅咧？咁細棵梗係唔知啦，以為番薯苗添啊！唔係啊，嗱，睇清楚啊！西瓜喎，你話好笑唔好笑啊？咁啊，西瓜又唔識啊，咁啊呢隻識啦話，似曾相識啊，甘筍啊嘛。咁啊，裏邊仲係有一系列啦，咁樣有啲耕種緊啊。咁啊，除咗有農作物之外咧，咁啊呢度咧都係有翻差唔多有成10隻羊喺度啊！阿羊，快啲過嚟啊！嗱，俾啲嘢你食啊！喂，食嘢啦，食嘢啦，食嘢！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呢度啊！又我專登去摘俾你食噶，你蒲頭啊嘛，好啦，咁啊又乖啦，咁我又等我周圍走去摘啲新鮮嘅草你食啊嚇！嗱，有嘢食啦，又有嘢食啦，你話幾開心啦嚇！咁啊唔中意住露營車，咁啊住巴士啦嚇。或者住呢架啦嚇，去跑馬地運馬咪呢啲啦。咁啊，我出嚟兜咗一轉之後，咁我另一半就已經閃咗，因為點解咧？都幾多蚊喺度嘅，即使你噴咗蚊怕水啦，咁啊都係咬到一腳都係嘅啦。咁啊嚟到貝澳，梗係唔少得出去沙灘嗰度行下啦。咁呢度離開沙灘就有10分鐘嘅路程咁上下啦。咁啊，出咗大馬路，沿住馬路行到停車場，再轉入嚟呢度，咁啊見到貝澳營地嘅牌啊。咁啊呢度直入去就 OK 㗎啦。沿途行入嚟都係翠綠嘅景緻啊，咁啊仲有啲休閒山莊咁啊。呢度行入去應該就3分鐘到度啦。咁啊真係好開心啊！咁啊嚟到海灘嘅入口。咁啊，左手邊有一間休閒餐廳啊，冇開門。咁右手邊咧就唔同晒啦有班外籍人士喺度啊，幾 relax 咧你話？咁啊，泳灘一帶又唔係太多人嘅，咁啲人去晒邊咧？去晒嗰度咯，因為有我啲偶像喺度啊嘛。咁望住日落晚霞嘅景緻，行完海灘翻到嚟。係OK，咁啊又係開始燒烤嘅時間啦。咁啊有專人幫你開爐嘅。咁啊睇下呢啲咧，佢啊即係濕咗啲火酒啊之類啊。咁啊基本上有呢啲噴槍啊，同埋有啲易燃啊，咁樣就呢個炭爐就好快會透着嘅。咁至於有啲乜嘢食？其實你訂餐嗰陣時咧，咁佢都會好清楚咁列明晒喺度嘅。咁啊，當中有牛扒嘅，咁我又今晚冇食牛扒啦。咁我問下可唔可以轉豬扒，佢話可以，咁啊轉咗個豬扒啦。咁一陣間等佢嚟先睇下啲食物啦。咁另外仲有早餐啊或者午餐嗰啲啊，佢都列明晒喺度嘅。咁個火喳喳聲燒起咗，咁啊等佢燒一陣先啦嚇。咁食物亦係送到府上啦，low beef。咁啊睇下啲食物啦，薯片嗰包唔計啊，咁樣有啲法包啦，咁有啲粟米，咁樣後邊就有盒沙律嘅，佢都 pack 得唔錯嘅。咁樣隔離呢包咧啲石子烤魚嗰啲咁上下啦，咁樣呢度咧。咁啊，仲有啲金沙骨啦，咁啊雞翼啊，咁啊，如果2個人份量嚟講咧，算係足夠嘅。咁啊，今日個 main course 啦，咁啊，仲有啲羊扒啦，咁我就牛扒就轉咗豬扒，咁啊，仲有啲腸仔啦、魚蛋啦咁啊。
咁基本上佢所有爐具啊、炭啊都係包晒嘅，咁樣絕對係唔需要操心啊！咁啊，第一轉嘅佳麗出場嘅，咁啊樣樣都燒少少啦嚇。咁啊2人餐嚟講都 OK 夠食嘅。如果中意食嗰啲咁啊，好似我上次喺海盈灘嗰邊咯，咁啊可以買啲海鮮啊，咁啊自己入嚟燒下，咁啊或者買啲番薯入嚟煨下咁啊。咁我自己就好隨心嘅，咁啊有啲乜嘢就燒乜嘢啦嚇。廚藝最緊要啊嘛。咁啊邊啲廚藝緊要咧？梗係唔係我啦，我梗係等食嗰扎啦嚇。咁啊等食之際咁樣，嗱頭先大家睇到啦，係嘛？有2塊羊扒，但係得1塊豬扒。咁我就呢個問題，咁我又問一問啲職員啦，佢話呢塊豬扒咧就 for two 嘅。咁如果大家睇翻我上次浪高長岸咧嗰條片咧，咁我記錯咧，佢嗰個燒烤餐咧，佢個沙律就係大少少，咁啊啲豬扒都有好幾塊嘅。當然咁你價錢有少少唔同嘅，會有少少分別啦。咁啊最緊要就知道自己個食量如何，但係唔夠食都唔緊要嘅。因為呢度出去門口咧有2、3間餐廳，咁啊都係好方便啊。OK，thank you。咁啊咁猛火咁有啲咩好燒啊？燒下啲魚啦，咁啊裝個啲鯰魚柳嚟嘅。咁樣而家個 main course 咧食咩咧嚇？哇！真係刀叉享受最正啦嚇。咁啊一路食一路燒。咁啊一路飲啦嚇，飲杯。好啦，今晚個 main course 出場啦嚇，包住把石屎燒咧，好快熟嘅呢啲嚇。有塊檸檬喺度喎，都有少少誠意。好食嘢。大家好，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。我幾時都講啦，火爐係最緊要嘅。頭先啱啱開始嗰啲火爐咧，佢好多白煙啊，唔係點見火啊。而家呢啲火咧，燒嘢食咧就最靚啊。咁就嘭嘭聲擺個今晚個 main course 落去啦，燒羊扒啊嘛嚇。咁擺咗落去。頭嗰2分鐘唔好喐佢，煎封咗一邊，等佢鎖住一邊嘅肉汁先，跟住先反過另外一邊，再鎖喺另外一邊。咁至於你想食到幾熟嘅，鎖咗啲肉汁之後咧，先再慢慢擺喺側邊呢啲啦，好似啲排骨兩，慢慢就係煨熟佢啊。咁燒封咗2邊肉汁之後咧，咁燒羊扒咧最緊要。佢側邊嗰啲膏咧都燒到佢出油，咁先好食嘅。咁燒下又吹下咁，今晚咧我就真係食得相當之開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未試過對住張燒烤台去燒咧，又唔熱嗰度好喎，咁塊羊扒燒好咗之後咧，咁我哋擺佢2、3分鐘，等佢回一回油。如果你即刻一燒好，你即刻切咧，咁佢裏邊咧嗰啲肉汁咧就會即刻射晒出嚟嘅。咁你攤咗2、3分鐘之後咧，咁你而家先慢慢咧切開佢，咁你就睇到啦咁仲係 Pink Lady 咁我就食咗先啦。咁呢啲羊扒咧，你掌握到嘅生熟程度，咁樣基本上少少鹽啊，少少黑胡椒啊，咁樣燒嗰陣時加少少蜜糖，又已經係相當之惹味。當然，你而家你出嚟呢啲燒烤餐，你千祈唔好諗住屋企嗰啲鹹雞啊，自己醃嗰啲叉燒啊，你唔好諗嗰啲嘢放鬆心情，慢慢 enjoy 慢慢燒，聽下歌。而家全場就黑晒，咁整體嘅環境咧都係相當之好嘅。咁食完呢轉攞啲花生萬里望金龜乜咁跟住入去做一個 room service 開床嘅動作
咁啊燒完嘢食啦，咁啊整班萬里望喺出邊剝下啦。咁跟住又翻入嚟張梳化咧會 hea 陣啦，趁佢未變身之前係嘛。咁露營車裏邊有電視嘅，但係就睇唔到嘅。大家唔使失望，因為每一件事咧都有兩睇啊嘛。睇唔到電視都好開心嘅，而家係嘛。咁啊開咗個窿。咁啊，插啲架撐落去，咁啊跟住撳個電掣，咁啊咪撳咗落去啦。咁啊跟住收埋咗之後咧，咁啊就好簡單啦。咁啊中間呢度咧，就咁啫嘛。咁啊經過1個鐘頭，終於就砌咗個積木出嚟啦。跟住最重要嘅部分就係床單啊嘛。咁啊校好個冷氣。鋪埋煲床咁瞓梳化喎，邊個夠經驗啊？係嘛？咁啊，聽朝起身先再同大家吹過。早晨，而家係早上嘅7點25分。咁樣一早就太陽出來了。早晨，咁唔好睇咁猛太陽啊！5分鐘前。仲係落緊大雨啊！你話好笑唔好笑啊？咁出到嚟新界嘅地方咧，就係有呢種咁嘅奇遇啊！咁尋晚去到3點鐘度啦，咁啊就開始落雨，咁啊噼哩啪啦咁樣嚇。聽到呢啲雨聲瞓覺咧，好舒服嘅，好似啲交響曲咁啊！你唔信問下楊生啊嚇。嗱，楊生都話係啊，咁啊梗係啦，俾嘢你食啊嘛，嗱呢隻梗係老豆啦呢隻，咁今日都話算係唔知醒啊，出嚟玩，可能太耐冇出嚟玩啦，咁瞓到7點幾，咁啊自然醒啦，咁樣而家就做一陣運動，跟住就出去整個早餐食下嚇。咁運動有咩好做啊？跳下彈床啦。咁啊，做完運動啊，梗係要出去食早餐啦。咁啊，揸翻個私家車出去先啊。咁啊，大家有冇玩過呢類型嘅迷你4驅車咧？嚇，咦，真係唔錯喎！上嚟嘅感覺嚇。嗱，呢個油門啊，呢個迫力啊嚇。好，開車食早餐。咁啊，一路就開車就行翻出嚟啦嚇。咁啊，整個露營車度假區咧，係咪我最早起身咧？咁啊，當然唔係啦。嗱，尋日所講呢度咧，有幾個大型廁所啊、洗手間啊，咁啊，都係可以喺度沖涼啊，比較寬敞啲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咧食早餐嘅地方咧，要行翻出去出邊馬路，咁啊，都係要途經翻個花園嘅。咁啊，真係好開心，就即係相當之感恩啦。咁啊，落咗成晚雨。咁啊！一出嚟啊，陽光普照，咁我幾時都講啊，係嘛？落雨使乜驚啊？太陽梗有出嚟嘅一日㗎嘛。咁而家我哋就進軍去睇下有冇早餐食先啊。咁啊，都係經過翻尋日園藝嗰度咧。阿貓都仲未起身，啲羊起晒身啦嚇。咁而家就咦，出唔出到去咧？睇下先啊。出到嘅，冇鎖嘅。咁行過對面新輝茶室，就我哋食早餐嘅地方啊！ Hi, morning. One person. 咁我都有室內嘅位置嘅，咁啊大家 outdoor 咁好唔好啊？咁都係一間鄉村風情嘅茶餐廳啊！咁啊睇下有咩食啊！咁一上場啊唔使講啦，整杯齋啡先啦嚇！咁啊對住咁靚嘅outdoor啊！咁啊江湖規矩咁啊嗱，有嘢飲就除咗個口罩先。咁啊出嚟玩呢啲露營車咧就好得意嘅喎。咁有啲網友問過我咧，喂，星星有冇出去玩過露營啊？我有㗎。咁咧，但係有時出去玩露營嗰啲就我又冇乜點拍攝嘅。咁啊睇下揾唔揾翻啲相啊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。
咁樣出嚟玩呢啲露營車咧，咁必定我都會訂埋啲燒烤餐嘅。咁又好得意喎！你出去露營又好，玩呢啲露營車又好啊！你其實沖涼就好緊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燒烤啊嘛！咁樣你食完呢啲燒烤啊，你知嗰陣味幾犀利啊！如果你真係唔沖涼咧，你去個露營你就知啦！哇，真係嗰個營幕裏邊真係幾好味啊！哇，燒雞啊、BBQ 啊咁啊！咁我自己未必頂得順嘅，但係尋日嗰個沖涼咧就真係幾爽嘅嚇，起碼洗得乾淨先咧。今次我冇乜啲 BBQ 味啊！咁跟住第二位佳麗出場嘅，咁有啲岩鹽嘅茄汁啦，咁我呢個全日素食早餐就登場啦，都唔錯喎。咁早餐就嚟咗啦，大家覺得點啊？你梗係感受唔到啦，我感受到啦，呢點啊？你歐多華出邊咧，咁啊整個呢個早餐咧，雖然佢全部都係炸嘢，但係都係相當之開心嘅。咁我就食咗先啦。咁我另外嗰半咧仲係喺度扯緊啊，腳聲啊！不單止有羊啊，仲有隻豬喺度啊！咁我就食埋個早餐咁啊，整個外賣俾佢啦。咁我食完個早餐就化身成一名外賣仔啦，咁送外賣咯喎。咁陽光普照，梗係要攞條命出嚟曬下噶啦。咁樣就攞埋啲外賣，咁翻去睇下隻羊隔離嗰隻豬瞓醒未啊！咁整體都係充滿休閒氣息㗎啦。咁唔係呢兩架啊，我哋後邊嗰架啊嘛，精裝追女仔嗰架。尋晚就真係睇咗一段喎，都係好好笑啊！外賣到，居然仲未瞓醒啊！咁仲等佢瞓多一陣先啦。咁難瞓，真係擺佢喺啲羊隔離嗰度瞓，佢都未知啊！咁樣，尋日睇精裝追女仔嗰度咧，即係點解會話有架呢啲車咧？話說咧，佢啊當時係參加一個叫做星馬泰旅行團啊。咁樣而家就好難跟團出去玩啦。你知我好中意跟旅行團啊嘛。咁樣就話說去到出去呢團咧，咁跟住見到嗰架大嘅旅遊車好開心啊！咦，架旅遊車一駛開，哇！原來係後邊嗰架。阿曾志偉咧就俾人掟咗上車頂，真係好好笑嗰段啊！咁而家就繼續 hea 一陣啦，咁樣就出去曬下日光浴。原來喺露營車行出嚟有一條路嘅，咁我哋上次原來行呢條路啊，唔得唔同咗啦。呢度近少少啊！我哋嘅露營車咪後邊呢個位置啦。咁嘅環境有咩好做咧？咁梗係曬下咯！你有冇睇到咁啊？我背脊嗰度掛住兩條臘肉、兩條鹹魚啊！啊，11點零鐘出翻嚟，尋日黃昏嗰條路啦。嗱，啲景緻藍天白雲。咁出去海灘行咗一陣啦，咁check out 時間12點。咁去到有一個退房處嘅地方啊。咁check out 嘅時間幾耐咧？30秒，主要都係攞翻1000蚊啊！咁而家翻嚟露營車嗰度執埋啲嘢啦，咁樣就有專車翻我哋出去長沙嗰邊食午餐啊！咁出翻嚟門口等上車之際，咁又出下啲植物啦大家知唔知呢啲係叫做咩啊？就好似尋日整台隔離啦，驅蚊啊嘛。咁樣嗱，仲有啲薄荷葉啦咁如果芫茜愛好者呢個就唔少得啦咁呢隻咧。呢隻咪番鬼佬芫茜啦，叫做番西啊嘛。咁上高呢個又蒸海綠豆沙必然會有噶啦，臭草玩完啦，臨走啦，車嚟啦，再吹多兩句啦。咁整體個員工服務態度都係唔錯嘅，咁輕輕鬆鬆啦。咁上車 ，Go to 長沙食 lunch。咁上車後就出發啦咁經過約15分鐘到嘅車程，咁又嚟到長沙啦。咁長沙有咩地方咧？咁睇翻我之前浪高長岸嗰條影片啦，海盈灘嗰條影片啦
咁啊，整體都係充滿歐陸情懷啊！咁啊，嘭嘭聲咗啊，揾張台坐低先啦，係嘛？咁坐低咗之後，到而家我都唔知呢間餐廳係叫做乜嘢名㗎。咁都係位於浪高長岸同埋海盈灘中間嗰啲村屋。咁我哋上次落嚟咧，都係睇到附近會有啲酒吧啊，咁啊有啲近海灘啲餐廳啊。咁呢間咧就行咗入少少，個情調咧其實都係唔錯嘅嚇。咁樣嗱，午餐咁有啲咩揀嘅啦？咁啊以上呢啲啦，咁啊仲有隔離呢啲啊，有啲咩心水啊？尋日結豬扒唔係好滿意咁啊，豬扒冇興趣啊。咁啊點咗餐之後咧，咁啊隱約就揾到佢個招牌啊。咁大家梗係好心急喎，叫咗啲乜嘢食啦嚇。咁啊整個英式炸魚薯條啦，係嘛？喺啲戶外地方食呢啲係最正㗎啦。再加埋啲岩鹽同埋黑胡椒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大家覺得個炸魚薯條如何啊？咁我哋就真係相當之開心啊！咁樣第二位嘉麗上場啦。清水咧，因為呢個 set 咧佢係冇包飲品嘅，咁我梗係唔忿氣啊！叫翻個豬扒啦，加個青沙律啦。咁呢塊豬扒咧就比尋日嗰塊就好啲啲咁多啦。因為點解嗱？大家睇到有肥膏啊嘛。咁我就食咗先。咁午餐就食完啦。咁呢個安排咧，我自己都係有少少喜出望外，因為估唔到咧，佢話會車我哋去另外一間餐廳啊。咁啊，當行多個景點啫嘛嚇。咁啊，好可惜，而家啲沙灘有部分啊出唔到去啦。咁樣食完午餐咁有啲咩好做啦？咁樣去下大澳啦，上下大佛啦嚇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我星星一啲自費遊記啊。咁樣呢啲露營車逢係露營嗰啲地方都係貴嘅，咁樣大家都係可以參考翻今次啦上次浪高長岸啦，或者迎海灘啦，好。咁今日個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收睇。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出個，拜拜。鍾意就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個頻道。幫我星星分享下 ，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拜拜。